靈異魔眼世界，猛鬼大廈4。上星期講到 Iris 第一晚入住猛鬼大廈，因為哥哥俾鬼朋友搞到暈咗，所以 Iris 好驚，就請魔眼留低陪佢。整個晚上都遇上連串嘅怪事， Iris 瞓到半夜仲俾鬼朋友叫醒咗。魔啊，你醒下啦！點解叫極你都唔醒噶？道門不停喺度敲啊！我好驚啊！唔係啦，不如去開道門睇下先啦。點解有啲咁嘅聲嘅？我唔係聽錯啊，有啲咁嘅聲嘅，我唔係發夢啊，呢間房好似有鬼啊！唔係啦，都係去搵 Iris 問清楚先。嗱，我搬嚟住，唔知會阻住你噶，你唔高興嘅，我走啦，都係搵 Iris 問清楚先啊。Iris， 你開門啦！吓 ，Jenny 嚟噶 ，Jenny， 點解你咁夜過嚟搵我嘅 ？Iris， 有鬼啊！我好驚啊！啱啱有個男人聲喺我耳邊嗰度係咁叫醒我，但係我聽唔明嗰把聲講嗰啲係乜嘢，嗰種聲音好近㗎，我唔係發夢啊，嗰把聲好真實㗎，我唔翻過去瞓啦，不如我同你孖鋪啦。吓，魔啊瞓咗喺度，夠唔夠位瞓啊？ Iris，Yuki， 你做乜嘢啊？我間房有鬼啊！Iris， 我瞓下嘅時候有人拍醒咗我啊，我好驚啊！全間房得我一個啫，但係有人瞓下覺嘅時候打我劈劈幾下，仲有把好奇怪嘅聲叫醒咗我啊！唔係鬼係乜嘢啊？我唔翻過去瞓噶啦。哦，你又唔翻過去瞓啊？咁你哋入嚟先啦。你哋係咪發緊夢啊？點解會有人拍醒你啫？更加冇可能有人半夜三更喺你耳邊嗰度講嘢。你哋係咪諗多咗咧？睇下，點解所有人都喺度啦，仲有人拍門嘅？仲有邊個喺出邊拍門啊？其實咁平租都應該諗到啦。救命啊！有人拍門啊！救命啊！我唔住呢度啦，我要走啊！嘿，你哋冷靜啲先啦。又或者係有鬼，但係亦都有可能你哋發緊夢咧。又唔好見我有事，你哋諗多咗啦。有拍啦！哎呀，有鬼啊！佢哋不停喺度叫，其實我根本就冇瞓到，我都唔知幾想應佢哋，但係我俾啲鬼朋友壓住咗，又叫唔到，又喐唔到。我知佢哋俾啲鬼拍門聲搞到好驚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幫到佢哋啦。忽然之間，我感覺到自己好似去咗另外一個空間咁。Iris、Jenny 同 Yuki 嘅影像開始模糊，眼前見到嘅係自己喺同一間睡房入面，但係我感覺到自己好輕，飄咗上半空。忽然有一個好高大嘅外國男人
行咗入嚟房度，佢好大力咁樣扯住一個中國籍嘅長頭髮嘅女人，個樣仲好靚噶。嗰個外國男人由床邊想拉個女人出廳，嗰個女人好大力咁去反抗，但係嗰個外國人仲大力，係都要拉佢出去。你個知噶，你竟然背叛我，居然學人勾佬，你好大膽，仲帶埋翻屋企，賤人，賤人，賤人，你要乜嘢我都俾乜嘢你，你居然咁樣對我，我要劈死你兩個，你同我出去講清楚。阿 John， 你誤會咗啦，我同 Albert 冇嘢噶，我隻腳扭到 Albert 送我翻嚟嘅，我哋冇嘢噶。你乜嘢 Albert 叫得咁親密 ？Albert， 你走啦，你唔好再留低喺度啦，你走啦。唔走得，邊個都唔走得，我要劈死晒你兩個。Albert， 好親密啊！阿玲，我唔會走嘅。你老公咁無理取鬧，我送阿玲翻嚟啫嘛，我哋咩都冇做過。你誤會咗你老婆啦，你估我會信你咩？你只係喺度呃緊我，我信我睇到嘅嘢噶。阿玲 ，She's my wife。做乜嘢你叫得咁親密啊？仲話冇嘢？John， 你唔好咁冇道理啦，我哋係同事嚟噶。Albert， 你走啦。玲，喂，嗰個你老婆嚟噶，你打夠未啊？你好停手咯。你心痛咩？好啊，我停手。咁緊張啊嘛？你喺呢度夠膽就跳落去，我咪唔打啦。跳啦，仲唔跳？唔夠膽啊？你唔跳，我劈死你兩個，我劈。John， 唔好啦，Albert 你走啦，我殺死呢個賤男人，叫佢走，邊個都唔可以走，我殺。賤人，你哋有本事就喺5樓度一齊跳落去，睇下我入嚟劈死邊個先。Albert， 你喺個窗口度爬落去啊！我殺你哋走。Oh baby， 你永遠都唔會離開我嘅。等我掟咗個賤男人落街之後，我就嚟陪你。你永遠都係我嘅，我對你係全世界最好嘅。My baby， 我而家睇咗你啲頭髮先，你係我嘅，你嘅頭髮會跟我一世，我哋一世都會喺埋一齊。等我切埋你嘅耳仔先，你以後淨係聽到我講 I love you。仲有，我要切埋你個嘴，你淨係可以俾我一個人錫㗎啫，你嘅一切全部都係我嘅。Baby， 我嚟啦，你等埋我啊！嗰個外國嘅男人掟咗 Albert 落街之後，佢將伏屍喺床邊嘅中國女人阿玲嘅一把長頭髮割咗落嚟，仲將佢嘅耳仔同嘴巴都切咗出嚟啊！佢仲將所有啱啱切落嚟嘅血淋淋嘅耳仔
嘴巴同埋頭髮全部都塞晒落個口嗰度，不停喺度叫住 baby baby， 我嚟陪你啦。跟住就錫咗阿玲一啖，喺嗰間房嘅窗口嗰度跳咗落去啦。我從來都冇睇過咁真實嘅靈體㗎，更加冇接觸過第三度嘅空間。嗰個感覺好似睇緊部電影咁，只係睇到佢哋做啲乜嘢，但係我叫唔到出聲，而佢哋亦都睇唔到我咁樣。呢一宗咁殘酷嘅兇殺案，係咪就係呢個單位背後嘅故事呢？忽然之間，我聽到 Iris 好大力咁喺度推醒我，慢慢我雙手同雙腳都可以喐得啦。Iris， 媽啊，你終於醒咗啦！我叫咗你好耐，你都唔醒啊！點解你哋全部都喺晒度嘅？我哋好驚啊！道門不停咁喺度敲，你醒咗就好啦，媽。我哋點算啊？係走定係留低啊？呢度唔可以再住噶啦，走啦！唔走得，我簽咗1年租約噶，全部都唔可以搬。佢哋同我哋玩下噶咋，你哋唔使咁驚。又嚟啦！死啦！又嚟啦！門又再度敲起啦，大家都好驚咁樣擁作一團，一時之間都唔知點算好。今次係我哋4個人同一時間聽到佢發出嘅聲音啦。哇！開始有聽到少少毛管動啦，係咪呢個都？佢真係特別佢扮鬼嗰把聲，係一個兇殺案嘅場面嚟嘅。其實原來係，即係阿摩華就睇翻到一個咁嘅個案啦，原來就係發生過喺呢個單位裏邊嘅一件事咁樣啦。不過我喺 Facebook 嗰度咧，睇翻網眼，好似話呢棟大廈已經拆咗咯，好似拆咗改建咗。其實喺面登徑嗰度嚟嘅，即係基本上咁大係冇咗啦。咁但係嗰個位就變咗啲巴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喺嗰個地方嘅。好啦，咁啊都多謝阿摩華好落力啦。咁啊一人又飾演幾個聲音啊，男女女，鬼係佢，人係佢，編劇又係佢咁樣啦。咁都係一個好努力嘅工作嚟嘅呢一個方面咁樣。咁當然都係有待改進，都暫時第一次啦。咁我哋都希望陸陸續續咧睇到佢進步啦。因為嚟緊呢，我哋都有另一啲嘅故事會繼續出現嘅。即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喜歡阿摩眼嘅演繹嘅說話，如果你都有覺得有啲故事係可以寫到咁長篇嘅，你唔介意將你嘅個案提供俾我哋，又由摩眼呢去演繹成個個案。咁啊，聲音我哋就做一個製作咁樣啦，幾好喎，都幾得意嘅。好，咁啊，下個禮拜咧就係呢一個猛鬼大廈嘅結局篇噶啦。